Hello，我係神秘嘉賓啊！佢係神秘嘉賓啊！我唔知個聲錄唔錄到喎，應該錄到嘅。今日又嚟打副本，打乜嘢咧？今日？唔知啊，你想打咩啊？打到人就得啦。我哋淨係可以打2星嘅啫，所以話用兵先。魔法佬，哎呀，爭啲咁錯真係。嚟啊！好啊，打呢隻啊！好，咁家嚟打啦，好廢啫，因為新手嚟嘅啫，今日。我係嗰個甩脱狼，即係我個寵物又係甩脱狼神，係螳螂個狼。同埋咧，我呢個咧就係我嘅傭兵係特索爾同埋法爾卡特。我個 friend 係神秘嘉賓係笨笨的麻薯，個名叫 Hello。之後嗰個幻船咧，我哋亂煙燒翻嚟嘅，係唔識嘅。膽小哥冇可能逃跑喎，點睇啊？係啊。我哋要講多啲嘢㗎，唔係啲人 dislike 㗎。係啊。啲鄉民咧會 dislike 啊。唔係我個頻道好少人睇㗎咋，應該冇咁多 dislike 嘅。快啲。就冇咩難度啊，我覺得冇咩難度啊，真係。我就係40呢啊，好用。笨笨的麻薯攻擊。唔知40呢嘅咩？40呢嘅禮包有啲咩咧？快啲打贏佢！哇！我隻藍色螳螂真係勁。都幾難打，唔係都幾簡單嘅話真係。其實喺我難打喎應該，唔係有我隻特索爾應該得嘅。特索爾。特索爾，好痛。加特索爾。哇！快爾卡特補佢啦！快爾卡特佢諗住補就會補㗎啦。邊個少血佢自己就會幫佢補㗎啦。佢補我，因為我少血，幫成隊補啦。驗切，槍。攻破。先。我哋打3分，我哋3分鐘。係啦，我哋係精子節嘅。好狗啊！哇！睇下邊個執你刀先。復活啦，唔該。唔該。我幫你復活喎。哇！黐線啊！啊！又死，未喎，死咗。哇！點解2個人都死咗㗎？唔應該咯。咁我哋出雞咯。唔係，你冇寵物，但係嗰個有啊嘛。俾你執咗，冇喎嚇死！我仲你執咗。其實執雞冇用咯。執雞。好。咁打多個啦，得個4分鐘。打啦。打咩好咧？打咩
去光之路打，去光之路。光之路有嘢打咩？哦，好啊。應該有嘢打喎，我記得。冇喎。冇嘢打喎。係咧？冇喎。魔法學院嗰邊好似有啊。係魔法學院嗰邊有，係啊，真係有。打到個啊，係有好多添，仲要。見到啦，揾到啦，我哋。點解唔見咗嘅？打嗌姜啲先頭啊！我淨可以打兩聲我知。嘿，哎呀！搞錯。我记得完美景致。就是五粮液。世界的五粮液。哇！咁耐一隻都未秒喎，唔係一隻都未殺喎。係啊。好似好難喎。你嗰隻螳螂嚟喎。我最好建議你即刻升成藍色啊！藍色嗰個陣超勁喎。變咗藍色嘅話，你隻螳螂死咗啦。係啊。你召喚你隻神之腹出嚟啊！點召喚咧？係。你撳取消自動咯。OK。等佢打完先。好啊，大家拍。哇呵！哇，好攰。咁耐嘅，Oh shit！你撳召喚啦，你撳召喚啦。撳召喚之後，召喚你隻神之腹出嚟。召喚咗啦。OK。嗱，你機唔知係咪？我咪你機啊！唔係你機啊？我咪你機啊！你冇力啊！我都我。係咯。係咯。得啦。OK 啦。喂。唔應該喎，冇血。哇！哎呀，唔好開啦！又死咗。時間。你隻神之腹都就嚟死啊！又補血。嗰啲補血。哇！死女！哎呀！那些年。哇！我哋唔係打唔應該係冇鋪上網嘅。哇！排咗9分鐘。我打成9分鐘。
但係你話唔使啦，哎呀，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咦，法爾卡特同埋你直索爾咁夠唔夠打咧？直索爾應該唔夠打，因為隻螳螂都唔夠。喂，no， 剩翻直索爾咋？佢仲要識補血。哦，GG。哦，GG。唉。哦，直索爾，哦，咁都可以打唔贏。姐姐，GG思密達，打唔打多次啊？打多次咯咪。我哋連兩星都打唔贏啊！打咗11分鐘。真係㗎！啊！喂，真係唔好鋪上網啦！唔好鋪上網。點解啊？咁，人哋會笑㗎，玩得咁快。唔會嘅。好多人都係玩得好廢㗎嘛。係啊，你啲人好勁。我哋呢啲都唔算勁。哇！屌你！我哋個電話係呢個爸嘅電話係68999321。可以打呢個電話去揾佢啊，其實。隨時歡迎啊！總之唔好喺我打緊機嗰陣時打電話過嚟就 O K 啦。係。你隨時打都得，但唔應該好我打機嗰陣時。6891。哇！即係梗唔會講俾你聽啦。我識剪片㗎。不過我唔會剪片。唔會講俾你聽啦。68913111。係啊，玩下啫，唔好玩啦 ，serious 啦，認真啲啦，拍片。拍片唔認真邊好睇啊？夠唔夠打直索爾？哇！已經夠嘅。復活我啊，法爾卡特！補血啊，法爾卡特！法爾卡特！哇，好似粗口。好。法爾卡特好似個粗口咁。好似講粗口。我真未到。哎呀，執唔到啊！究竟係邊個嚟到咧？應該係我嘅。係你幾到？唉，14分鐘，耶！咁都升唔到咧，妖！咁今日嚟到邊度先啊？我哋今集嘅特別版就到此為止，魔力寶貝嘅特別版就到此為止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睇下有冇你把聲先得。